個，呢個呢個呢個難啲㗎嘛，呢個難啲㗎，呢個係啊，難啲呢個難啲㗎，你冇幣喎，冇買啦。你冇幣喎，偉哥，因為我呢個可以入翻，要睇入翻。睇下睇個波先，睇個波流咗。你屋企人咧？呢個流咗，轉過先。小朋友，你屋企人咧？誒，你屋企人喺度。你屋企人？好啊。佢屋企人喺度喎。佢屋企人喺度。呢個唔得㗎，呢個唔得㗎，你呢個㗎。呢個唔得㗎，呢個。包㗎啦，哦，開咗啦。我即刻查先。冇整到啊！冇整到佢啊！係啊，你等等，我嗰個遮晒啦。得。誒，你睇過咧？呢度。喂，呢度小朋友，冇呢度攞波啊，落嚟玩㗎。我拋邊啊！好似樣咁啊！小朋友，你手指唔好攝入去啊！你手指縮翻咁樣出嚟啊！唔好縮入去啊！得。佢計少咁多分，都會炒晒啦。係啊，2分咋？4零六。佢點炒都唔怕位居度，呢個點炒唔怕嘅，100%嘅就係。係嘛？佢點炒都100%嘅，唔係點炒都冇事啊。佢炒到唔計㗎。係咯，炒都唔計㗎嘛。炒到計，炒到計。個聲炒壞咗嘛。因為第3關真係要小心，好快嘅，好快嘅。1502，係啊 ，OK 啊，OK 啊。呢人炒波咯。
係 good。攞翻個波，攞翻個波，大哥，大哥攞個波。好在臨尾先咁樣，好在臨尾先咁樣。